話咁快咧，我已經嚟咗多倫多1個禮拜。咁呢個禮拜真係過得好快啦，因為有好多嘢需要處理，有好多文件上面嘅嘢需要搞啦。咁所以今日呢條片咧就講下到埗之後有啲咩文件啊或者卡啊係必須要申請。咁但係咧喺講之前咧，就想 show 俾大家睇下呢一間我住咗差唔多1個禮拜嘅 Airbnb 啦，做個 room tour，同埋咧一陣就會出去行下街嘅。咁就而家 room tour 先。好啦，咁嗱呢度咧就係基本上我淨係租咗間房仔啦，嗰張床啦有少少混亂，咁然之後側邊有個茶幾仔，就擺晒啲叉電嘅嘢喺度，咁然後側邊呢度就有啲位俾我擺小衫啊成咁，咁然後就2個篋啦，咁然後就咁樣呢邊就擺咗好多有啲雜物啦，牙膏牙刷啊、啲袋啊成咁樣擺晒喺度，咁然後呢度就掛咗件羽絨。咁呢度咧就係個廁所啦，廁所仔係啦，跟住呢度就係沖涼嘅一個企缸啦。咁其實都係好簡單嘅。咁咧平時我 spend 得最多時間咧就係廚房呢個位啦，一個簡單嘅廚房啦。咁佢哋就好興用呢啲咁樣嘅 stove-top 嘅爐啦，咁有個焗爐啊，呢個洗碗碟機啊、雪櫃啊咁樣。咁廚房對出咧就係望住一個少少 backyard 咁嘅位。由於我唔係 own 晒成間屋嘅關係咧，所以大部分時間咧我都喺房裏邊上網嘅啫。咁講到上網咧就冇得唔提佢啦，佢就係 Surfshark VPN。Surfshark VPN 令你無論身處邊度都好，都可以解鎖大部分串流平台嘅內容。例如你喺香港，你就可以睇到包括美國同日本嘅15大 Netflix 資料庫、外國嘅 YouTube、Hulu 平台等等。假如你同我一樣都喺外國，又想睇翻專屬香港嘅內容，咁只需要簡單揀翻香港嘅伺服器就可以啦。再講 Surfshark VPN 提供更好嘅網上安全同埋線上私隱，提供 IP 同埋 DNS 嘅妨礙攝保護，令到冇人可以知道你喺邊度連線上網。我認為 Surfshark VPN 最好嘅咧係佢安裝非常之簡單，一個 account 你就可以無論喺電腦、手機或者你嘅智能電視都可以用得到。雖然 Surfshark 係冇提供免費試用嘅，但係佢哋有30日嘅退錢保證。如果而家你喺下邊 description 嗰條 link 度 subscribe Surfshark VPN 嘅話咧，輸入Dixon呢個 promo code 優惠就可以享有17折嘅優惠，仲有額外3個月嘅 extra 使用時間。快啲撳下下邊 description 條 link 啦！咁而家就換晒衫啦，就出嚟行下先。今日係-6度啊，而家就落緊雪，少少雪啦，都唔係好多。咁其實-6度咧都唔係真係好凍嘅啫，其實-10幾度都唔係好凍嘅啫，聽落好似好凍咁樣。我而家都係着咗一件羽絨啦，裏邊有件衞衣，裏邊再加件 heattech，total 都係3件衫，咁都已經夠暖㗎啦。咁但係最緊要戴帽咯，因為要保護翻隻耳仔啦。如果唔係就會係咁吹住啲風咧，就會有啲吹到凍傷咗。所以大家都唔使好擔心呢邊嘅天氣點樣樣，個氣温啊真係感覺上真係唔係話好凍咯。咁當然我又唔係一個好怕凍嘅人啦。咁你見到我點解冇戴眼鏡呢？我唔係戴咗 con， 我純粹係除咗眼鏡啫。因為呢度呢個天氣太凍啦，咁你戴咗口罩之後呢，噴啲氣出嚟會令到眼鏡起晒霧啊，咁樣蒙晒呢乜都睇唔到。咁橫掂而家行街呢都唔使點睇嘢噶啦，我又唔係真係好深近視咁咯，所以我就寧願唔戴眼鏡就算。不過我覺得長遠嚟講都要戴翻 con。好啦，咁講翻正題先。咁我覺得呢，一嚟到多倫多呢，有4張卡呢，大家係一定要攞嘅。第一張卡呢，就係 Presto 卡啦，即係好似香港嘅八達通卡咁。而呢張卡呢，喺機場已經可以攞得到噶啦。其實我上個禮拜喺機場嘅時候呢，已經拍定呢條片嘅啦。咁呢，大家就可以揾到呢個黑色、綠色嘅機啦，就寫住 Presto 卡嘅。咁如果你都係 T3 Land 嘅話呢，咁你就喺 Arrival 出咗之後呢，行到去機場最前嘅位置，差唔多盡頭個位呢，就會見到呢2部機噶啦。咁而家就大家一齊睇下個流程係點樣啦。佢有3個 option 嘅，可以增值啦、買新卡同埋買飛。咁我哋就梗係揀增值啦。咁喺上面撈分呢個位置呢，你就可以揀入幾多錢，入50蚊都 OK 嘅啦，一開頭。因為佢張卡本身自己都值6蚊嘅，有個 deposit，total 就56蚊度啦。咁就 continue。如果你有帶現金嚟嘅咧，可以揀入現金啦，或者就算你冇唱定錢咧，都可以用 credit card 俾錢嘅，所以都唔使太擔心。如果冇唱定錢嘅話咧，就離開唔到機場嘅。cash 嘅話咧就喺隔離，咁呢個位就入錢落去啦，咁佢就會跌翻張卡俾你，咁就完成㗎啦。
行下見到有間大教堂咁嘅嘢，可能都唔係好大間，睇下邊。人哋咧會好俾心機裝飾自己間屋咧，整晒聖誕樹啊，整晒燈飾咁樣好靚咯。咁話說我今日去邊咧？我今日就真係亂行嘅啫，喺個城市裏邊，因為我都唔知自己想去邊啊。咁我而家就行到嚟 U of T 呢個位啦，多倫多大學個校園區。點解叫校園區咧？因為佢嗰個校園佔地真係好大嘅，即係成個 area 周圍都係佢。咁而當中佢有好多唔同嘅faculty 啊，唔同 department 咧，有啲建築都好靚嘅。咁我就出去行下啦。呢度唔同 faculty 嘅 building 咧，都會有唔同嘅建築風格，唔會好似香港咁樣清一色，全部都一模一樣，你又冇得揀。佢好得意啊！佢大學校園區咧都會有呢屋喺度。咁我唔知啲屋咧究竟係學生宿舍啊，定係純粹係私人樓啊？佢起得近大學校園區，我都唔知道啊呢個。咁咧喺多倫多咧，好多時候你都會見到呢啲有工程啊、起緊樓啊，真係好普遍嘅。因為成個多倫多咧都 keep 住係發展緊，好多時候都會拆咗啲舊樓，起翻啲新樓咁樣，周圍都係起緊樓。咁大學校園區係咁啦，其實落咗去 downtown 啊，好多位置都仲係咁咯。其實我都幾開心今日嚟咗大學校園區啦，因為呢度環境非常之清靜，可以周圍喺 building 同 building 之間行下呢啲小路，探索下周圍地方。然後我完全冇 idea 究竟呢一嚿白色嘢係咩嚟啦，咁樣長條形嘅一嚿嘢。對面呢，呢個係一個 sports centre， 佢仲要唔係普通嘅 sport 啦，係 high performance sports。咁似咩嘅呢棟嘢？好似 City 同 CMC 咁喎。我想話咧，我留意到呢度嘅公園啦，同埋附近嘅民居咧，都好多呢啲松樹。跟住就行到大學正門嘅位置啦，真係非常之靚。現場睇咧，仲睇得到好多建築嘅細節咯。之後就搭 metro 去第二個地方啦。而家咧就俾大家睇下地鐵裏邊嘅環境係點樣樣啦。咁咧，咁呢度嘅俾錢系統咧就有少少特別，每次嘟卡啦，通常都係扣你3個2。咁扣咗3個2之後咧，你係可以喺2個小時內咧任搭都得嘅。咁所以你係可以任何嘅 transfer 啊，再駁其他交通工具，只要都係 TTC 嘅話咧，佢都係可以免費搭嘅2個鐘頭。咁第二張要攞嘅卡咧，就係銀行卡或者信用卡啦。有兩個情況可以做到啦，一樣咧就係可能你已經喺香港開定一個加拿大嘅戶口啦，咁去到嗰邊就攞咗銀行卡啦，或者你可以好似我咁樣樣，開完戶口之後咧就嗌佢寄定過嚟啦。所以我喺香港度咧已經攞咗張銀行卡啦。咁就算咧你要喺呢邊開戶咧，咁其實都好簡單嘅啫，只需要帶你嘅 passport 啦，同埋你個 work permit。咁信用卡都係一樣啦。咁我都嚟到呢邊先申請咯。因為點解唔使咁急信用卡咧？因為呢邊買嘢啊，或者生活上好多嘢咧，都可以用 debit 卡拍卡俾錢。哇！呢度真係超級多嘢買咯，其實真係一個街市，樣樣嘢都有啦。但係最衰咧，因為我 Airbnb 咧就嚟要轉第二個地方啦，所以我冇得買餸咯。即係如果唔係我呢度真係可以買好多餸翻，應該新鮮啊，好味好多。我覺得呢度咧其實就有少少似啲歐洲嘅一啲 Central Market 啦，佢哋又會有一棟咁古式嘅建築咧，然後就擺晒所有，即係真係一個街市擺咗入邊啦，有乜嘢都喺晒裏邊賣。咁我覺得呢個都即係令到我諗翻起當時喺歐洲去嗰啲 Central Market 咯。
啦，咁如果你會過嚟做嘢嘅話咧，就會需要係3樣嘢，就係一個叫 SIN number 嘅嘢啦。咁呢個 number 咧就好緊要嘅，同你身份證一樣，可以立亂俾人知道。基本上都係你僱主肯請你嘅時候，你先至會俾佢。咁呢個 number 就要去一啲叫做 Service Canada 嘅 centre 度。咁你去啲 centre 咧，你就當好似去排入境處咁樣樣，一定要咧一朝早去到排嘅。佢通常就開8點半啦。咁我建議大家咧就可以差唔多8點鐘就去到，但係早半個鐘頭咧都並唔代表你係第一個去到㗎。咁當時咧就係咁嘅情況啊。我本身以為咁早去到唔排第一都排頭位啦，點知都係要排到過咗個 U-turn 嘅隊尾先至到啦。所以大家記得一定要早啲嚟。咁你只需要帶你嘅 passport 啦，同埋你個 work permit 去到就可以申請到㗎啦。咁佢就即場咧就會俾一張紙你啊，咁上面就會印住你個 SIN number 㗎啦。過程就好快嘅啫，大概我諗3個字都搞掂晒㗎啦，所有嘢。仆街中咗伏，我本來諗住嚟海邊行下，好 view 少少啦，可以拍片靚少少。點知呢邊啲勁揦大風，而家好凍啊！快啲即刻要走啊！哇！呢棟咧唔知乜鬼嘢嚟嘅，咁高，突然之間一棟得佢一棟咁高嘅啫喎。啊都唔係嘅，後邊呢棟嘢都好高嘅。哇！呢啲就係啲高級地段啦。哇！全部都係高樓。好啦，咁最後一張卡咧就係電話卡啦。咁電話卡方面咧，呢邊上台咧係有好多個台嘅，但其實佢背後咧都係嗰幾間公司嚟嘅啫。咁我就擺晒個表喺呢個位啦。咁大家可以睇得到唔同價位嘅唔同台啦。咁我自己咧就揀最平嗰啲台就得噶啦。咁因為而家好多時候咧都留咗喺屋企啊，留喺室內，咁都會有 WiFi。咁而佢呢度嘅地鐵咧係全部都收唔到上網嘅，全部都撈空氣。通常咧喺地鐵裏邊用電話已經冇乜可能啦，所以可以用得到 data 嘅時間咧好少。我想講多少少關於電話 plan 呢樣嘢。我知道好多人都擔心一到埗冇得上網呢個問題。其實呢度電話台呢，係你即刻上台呢，就即日生效，可以用得到。咁所以變咗唯一你上唔到網嘅時間呢，就係你由機場去到酒店或者 hostel 啦，以至到你 hostel去到落到門市嗰段路啫。如果你呢兩段路係比較 straightforward，好容易去得到嘅話呢，咁我覺得又唔需要急住去買一啲旅遊嘅 SIM 卡。咁當然呢個係一個個人嘅意見啦，即係戴定頭盔先。我自己都有買嘅，我自己都買咗一個上網卡，但係我真係發覺比較少用咯。我嚟咗呢度1個禮拜啦，主要都係用電話揾路啊，可能有時候 FaceTime 下咁，都係用咗100零 Mbps 啫。然之後好快我就上咗台啦，更加唔需要用原本嗰張旅遊 SIM 卡。我仲特登問上台嗰個人可唔可以遲少少先開始個 plan，費事蝕咗嘛，因為我本身有張數據卡。咁但係佢都因為咁啱有個優惠嘅緣故，佢話一定要當日就要 activate 張卡。咁所以變咗我嘅旅遊卡個生效時間同埋我呢邊嘅上網 plan 咧，就有一段時間重疊咗，就變咗有少少。不過都明，如果你真係好擔心揾唔到路啊，或者你真係想 guarantee 你任何時間一到埗就上到網嘅話呢，咁其實都係100零蚊咁嘅錢啫，都唔係話真係好貴。不過我純粹覺得呢筆錢係如果你想慳嘅話係可以慳到咯。希望大家中意我而家呢個1個禮拜1片嘅 format。如果你想睇更加多我嘅生活嘅話呢，就記得 subscribe 咗個 channel， 同埋 share 呢條片俾你身邊嘅朋友。可能佢唔知道原來我分享緊呢方面嘅資訊。記得去埋 follow 我 IG，因為好多時候我 IG 擺嘅會 update 得快啲，同埋可能會講啲 YouTube 唔講嘅嘢咯。好，記得 subscribe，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我係 Dixon。